1823，日日咧都有人投訴嗰間鋪嘅，你日日去查咧，人哋都冇事嘅喎。咁我咧就唔好彩，我嗰次咧就有架流動嗰啲洗碗車咧，就等喺樹咧，就俾佢捉到。喂，佢有碌嘅喎，咁啊冇辦法啦。佢又話我危害公眾安全，即係嚴重危害呢個生命安全，俾佢罰咗我咧去法庭嗰度咧就上兩庭啊，罰咗我8000蚊。咁啊，我仲係初犯添喎。喂，佢哋好理直氣壯㗎，佢哋揸住雞毛當令箭㗎。我消防處至高無上㗎，你有架車仔喺度咧，雖然係移動啊，但都唔係藉口嚟㗎。你知你發生火災燒死人㗎，燒死人㗎，你而家燒死人㗎。消防處咧下下咧就講燒死人㗎，燒死人㗎咁，揸住雞毛當令箭，無限放大啊，社會安全問題啊，點樣，即係佢哋嗰個大石砸死蟹咧，啲小商戶冇可能頂得住。咁啊，講翻即係我自己深受其害啊嘛，即係講翻呢個太子嘅生記榴蓮咧，嗱，佢咧係淡市奇葩嚟嘅，咁多人賣榴蓮，咁佢就靠咧貨真價實就 Facebook 直播，咁咧就日日排長龍，就係佢係賣榴蓮嘅。但係你榴蓮咧，你又估唔到咧，喂呢個環境署咧就話佢排污喎嚇。賣榴蓮都乾貨嚟㗎啦，有咩污排咁洗手都叫排污咁。咁啊好啦，環境署就話佢排啲污水，賣榴蓮都有污水嘅。跟住咧又有人過嚟話佢呃秤喎，跟住仲好笑，好冇？你留意下啊，你做生意唔可以呃秤嘅嚇，做生意使你搞啊？不嬲做生意，如果呃秤咁多人排隊係嘛？即係仲你要揾個行外嘅人搞一個行內嘅人，即係仲好笑。咁啊好啦，嚟完個話呃秤嘅，跟住轉頭又嚟個屋宇署喎。屋宇署咧就話喂，你門口嗰個腳踏啊出得滯嚇，人哋租咗幾廿年都係咁樣嘅喎。你有冇見到今日啊有個大律師叫胡漢清啊？佢咧就因為有患疾，而家坐輪椅。咁但係佢咧屋企嗰度咧就40幾年前咧就僭建咗，而家屋宇署又拆佢。阿胡漢清就話要咧根據咧嗰個法例啊點樣保障佢啊。咁所以咧就話俾你聽咧就係喂好得意嘅，而家啲政府部門佢全部咧係淪為人哋嘅刀手。總言之，你喺香港做生意，有邊條友黃友唔妥你，佢日日喺1823嗰度錄音咧，嚟嗰度投訴你咧，你就啲政府部門好似嗰啲馬咁啊，黑社會啲頭馬咁啊，全部咧拉人。